有冇聽過宇宙其實係一個黑暗嘅大森林？每一個星球就好似一個攞住槍嘅獵人咁，喺森林裏面一步一驚心。萬一俾人知道自己嘅地標，就只有死路一條。歡迎登入黑森林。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以下節目內容涉及成人及驚嚇情節，奉勸一句：中門大開，小心慎入。歡迎大家嚟到4月1號晚愚人節嘅黑森林。我以為冇咗黑森林，得翻愚人節啊！愚人節黑森林啊！今晚呢個係我哋黑森林第一次遇到愚人節，係咪啊？係啦，係都係，冇錯啦。咁喺愚人節裏邊呢，有我啦，鬼故王，有我寧高，仲有一位好朋友，佢嘅名呢好難讀噶，唔係愚人節整蠱你哋啊，佢叫做 Adele， 係啦，真係好難讀，我覺得你好難讀咧。Adele 呢個名係一個法國名嚟噶。我第一次讀咧，我都俾佢整蠱咗，我讀錯咗 Adi 啊！我跟住細聲話俾你聽，我唔係叫 Adi， 我叫 Adele， 係有啲難發，因為佢唔係即係咁睇咁讀噶嘛。係啊，你俾我讀 Adele 添啊！即係我唔識嘅話，唔係聽即係唔係睇下個歌星 Adele 唱歌，你都未必係啊！真係諗都諗唔到呢個名係咁樣讀嘅，係啦。但係呢個真係唔係愚人節整蠱你哋啊！如果大家今日睇我哋嘅 Facebook 見到我哋嘅 promo 咧，寫住呢個嘉賓嘅名咧，大家唔識讀，唔係整蠱你哋，我哋真係有個嘉賓上咗嚟嘅。係啊，咁我話 Adele 咧就係好犀利噶佢背景，佢係呢個。航空系嘅學士嚟嘅，係啦，咁樣佢喺香港嘅航空界咧都付出過一分嘅努力噶，有份為我哋呢個航空業咧係貢獻過嘅。咁Adele 佢除咗有飛嘅經驗咧，咁樣亦都有一啲係關於係咩貴賓室啊。機場有個政府貴賓室啦，即係接啲達官貴人嘅一個VIP lounge。見唔少 VIP 啊你？係啊，見好多噶，本地啊，外國都見。咁一陣間我哋大把嘢聽，好可能會好多秘聞俾我哋聽。因為我都有啲分享，講起呢個貴賓室，係因為我入唔到啊嘛。唔係，即係有個故事嘅，即係我都曾經想接過一啲celeb，但係咦點解冇得入嘅咁？咁一陣再分享啦。如果講到呢個嘅時候，好啊，一陣間我哋講到呢度再分享。咁我講咗咁耐，大家知唔知我哋今日主題先？今日主題係咩啊？高空3萬尺。嗱，呢個高空3萬尺咧，我哋玩咗食字啊，當然啦，冇錯啦。呢個空係兇險個兇啦。但係大家如果係睇唔到字，可能叫你翻屋企啊，高空3萬尺，叫你翻屋企啦。今日愚人節啦，大家開心啲啊嘛。好啊，唔好咁緊張，唔好咁緊張啦。你所有嘢都覺得鬼故王係講假嘅得噶啦。係啦，全部嘢我都係講假嘢今日。係啦，喂，講開愚人節先。愚人節大家喺愚人節有冇一啲整蠱人或者俾人整蠱過嘅經歷咁樣？寧哥岌晒頭啦，即係有咯。我嗰啲好細埃嘅咋，我試過俾人整蠱，係即係佢純粹係同你講，咦你心儀嗰個女仔有人話佢好似喺邊度同人行街咁，係咁你講好緊張噶啦，等我打電話問下佢，跟住佢就即刻穿咗，唔係啊，講笑嘅，即係我呢啲好輕微嘅咋，因為我如果一玩就好，你口窒窒已經，你知唔知道啊？因為我有個心願㗎，呢個真係心儀啊嘛，所以係啊，我有個心願嘅，如果整蠱人嘅話，係都打算做嘅，就綁架一個朋友。吓，係啊，真係唔係愚人節玩下啫，唔係愚人節玩嘅，真係有咩時機就玩嘅，有個 target 㗎，不過佢應該冇聽嘅，可以講嚟緊，因為可能會去俄羅斯旅行。係喺俄羅斯係真係有一個服務咧，係去綁架係玩嘅，即係好似你搵啲猛男跳舞咁樣，佢就搵咗人去綁架你個朋友，之後就猛男跳舞俾佢睇啦咁樣。咁係啦，喺呢度講，我諗佢應該聽唔到嘅，佢都唔支持我。即係你講緊呢件事係近期嘅事嚟咗。其實一直都想做噶啦，一直都想做，但係就嚟緊嗰個機會就好似好得咯。咁我預祝你得先啦，因為撞到個心儀嘅對象啊。呢個唔關心儀對象事噶啦，呢個唔關事嘅。嗰個係咪愚人節整蠱啊？嗰個係大專時期噶啦，呢個係嚟緊一個拍檔。你搞到我咁亂啊！係愚人節啦嘛，講到一嚿飯咁啊梗。Adele 咧，Adele有冇愚人節整蠱
蠱個人或者俾人整蠱嘅經歷啊？好耐之前啦，即係飛嗰陣呢，咁通常都係飛短途嘅。係咁你知飛短途嘅話呢，就拎住好細個篋嘅啫。其實咁樣去到一 briefing 呢，跟住有個師姐就話：咦，唔係喎，今日你飛長途喎咁樣。係我嗰刻真係好驚，因為我冇執衫。我買咯，有錢咪得咯呢個世界。制服啊，即係嗰啲大褸嗰啲，我冇執。咁後尾先知，發覺原來嗰個係愚人節，咁俾人整蠱。咁都好輕，好輕嘅啫，好輕嘅。係啦，嗱，都唔會嚇死。我就唔到啦，我就呢個愚人節，有一個愚人節咧，唔係呢個愚人節。我曾經喺我年青時代咧，有一個愚人節咧，我就將一個人咧喺天堂掉咗落地獄。係咪好大整蠱咧？點解天堂？其實我係冇心去咁大整蠱嘅。係啊，你估唔到㗎。係啊，嗱，當日咧我就喺我公司嗰度咧就搭 lift 3層樓嘅啫，我記得我喺 basement 搭上去3樓，計埋 basement 4層樓啦，係啦。咁啊，我入咗 lift 之後咧，咁巧咧，我有另一個女同事喺度啊。咁啊，突然間醒起，咦，今日愚人節喎！咁喺架 lift 度得我同佢兩個啦。咁啊，當然我唔係非禮佢啦，大家唔使驚，係啦。咁我突然間同佢講，嗱，佢個名咧就好似叫做我唔記得咗 exactly， 好似叫 Sally 啊，我冇記錯應該叫 Sally。我突然間同佢講，Sally 啊，其實咧我好中意你嘅。你知唔知道佢當時係成個人呆咗，塊面紅晒，我人係咁樣喺度震咯，口窒窒，你唔好玩啦，唔好玩啦。你介唔介意講俾我聽你哋當時嘅年齡層大概20字嘅 ，OK， 20頭到啦，係啦，哇呢啲冇錯啦，係啦，佢跟住話唔好玩啦咁樣喎，跟住死啦出咗事，原來呢就暗戀咗你好耐嘅啦，原來呢說話係唔講得嘅，係啦，跟住慘啦，我要爭取時間呢，要盡快要喺架 lift 咧去到呢個3樓之前呢，要同佢解釋，如果唔係咧開咗 lift 咧。件事就玩完噶啦，佢就以為係真噶啦，你明白？開 lift 就奏樂噶啦，你就結婚添啊！話俾你聽，好大件事，所以咧，我就喺呢個時候咧，睺部 lift 喺未開之前都同佢話：喂，你唔好咁緊張，冷靜啲，冷靜啲。今日愚人節，我講笑嘅啫，咁樣啊。跟住佢仲喺度諗，咩愚人節啊？咁樣問我，喂，今日4月1號愚人節，佢先至清醒咋？佢有冇星巴你啊？冇，跟住佢就冇出聲啊，即係唔係同我講話下次唔好搵呢啲嘢玩嗰種啊，佢直情咧唔出聲，我樣係好失落咁樣咯，你明白？但我估唔到，你睇嚟你當時都有啲魅力嘅。琴日啊，阿邊個啊？哎呀死啦！愚人節名都唔記得咗啦，積淇啊，係阿積淇咧係咁樣追住我，追咗我好多個禮拜啦，要我俾我後生啲上去睇，係而家好後生嘅，啊要我俾我10零20歲嗰啲上去睇啊，因為嗰陣時咧留咗個孖黐咳，嗰陣時我年代個個男仔都留孖黐咳嘅，係都識唔識啊？係點噶？我真係形容下，我唔係好知啊。孖黐你知唔知咩嚟噶？孖黐日文嚟嘅，孖黐係日文拼出嚟嘅英文拼音咯。呢個孖詞他媽歌詞就識，孖詞就真係唔識啦。有冇人識啊？救命啊！點解會冇人識孖詞噶？識唔識啊 Ken？ 唔識啊！我Operator姐姐都唔識啊！大件事即係話我老啦，孖詞我講中文你就識噶啦。近藤真彥。哦，識未啊？咁啊識啦，而家車隊嘅老闆嚟噶啦。當年佢同阿中森明菜拍拖噶嘛。我都係早排搵啲資料睇過先識咋。哎呀，佢哋激死我！即係亂亂地咧。係啦，嗱，前邊係攣嘅，後邊橙青嘅，係啦，兩邊後邊橙青，前面攣嘅電攣咗嘅，咁嗰個叫孖切咳。當年咧，我哋嗰個年代咧，個個男仔都留孖切咳嘅，係啦，個個男仔中意中森明菜嘅。我直情係中森明菜嘅忠實 fans， 忠實明菜啦，你忠實明菜，你知唔知中森明菜邊個究竟？中森明菜知短頭髮噶嘛？哎呀，唔係啊，女仔嚟噶嘛，唱歌噶嘛，短頭髮嗰個叫小泉今日子啊，或者松田聖子都係短頭髮嘅。我唔曉啊，你曉唔曉啊？我真係唔曉，係咩年代？應該80年代啦，日本80年代嗰啲係啊，冇錯，超紅明星紅白嗰啲啦。有睇紅白啊嘛？你未出世，未出世。紅白係錄影帶。哦，紅白錄影帶，我唔係睇錯咗嗰啲咩錄影帶啊？日本最興個錄影帶，唔好喺度講，喺度講啦，翻緊啲唔俾嘅。我嘅係啊，係啊，俾人投訴啊。所以你嗰陣時就吸引到呢位師姐啦。都唔係師姐嚟㗎，呢個係啊，係嗰陣時我唔係當差㗎。哦，你未？我離開咗警察部。離開咗警察部嗰陣時，啱啱出嚟嘅叫第一份工咁樣啦，即係離開警察部嘅第一份工。嚇鬼死人！係啦，咁啊，但係講開工作呢樣嘢咧，喂阿爹話，你以前做過空中服務員咧，即係我哋叫個空姐啊，係啊，喂，
聽人即係大家講啦，空姐一個好令人羨慕嘅行業嚟噶嘛，個個見到哇做空姐係好尊貴噶。咁樣其實咧，當然亦都有人同我講話，空姐咪即是喺飛機上邊喺度派餐咁樣啊，即係有幾多人咁樣講咧。但係大部分人心目中，空姐就係一個尊貴行業。咁其實喺你哋背後會唔會有一啲即係好辛酸嘅事嘅咧？不為人知嘅咧？好辛酸㗎，真係，因為即係舉個例啊，譬如我第一班機我飛曼谷飛翻嚟香港咧，我係即係等於我行路去曼谷再行翻嚟香港咁，係冇唞過嘅。我已經係我嗰晚翻到嚟，我係直情我隻腳我都感受唔到，係啊，同埋俾人鬧啊嗰啲咁嘅。俾人鬧個個職業都會有一定㗎啦。不過係啊，呢個係我諗喺呢個 airline culture 裏邊俾人鬧都係好緊要，即係好。即係你係講緊俾客鬧咧？唔係當然啦，俾客鬧同埋俾啲大家姐鬧。係啦。喂，不過俾客鬧我體會得到，因為咧做空姐如果俾客鬧真係冇聲出。係啊，你真係你其他行業咧忍唔住都可以鬧翻佢兩句。係你做空姐鬧翻佢兩句，真係好唔合咩啊？同埋你走唔甩噶嘛？係啊，唔合嗰個禮啊！叫第二個鬼哥你頂我咯，我出去行個圈都唔得噶嘛？你出去行個圈都開倉門咯，你咪你自己開倉門冇得咁樣噶，開倉門走啦咩？係咯，所以咧其實做空姐真係幾辛酸啊！係啊，咁我哋有機會咧同你再分享下去做空姐背後嘅辛酸事啊！好啊，冇問題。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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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可思議檔案，愚人節嘅晚上，不可思議檔案呢，我就係冇啦。係好不可思議嘅，不可思議檔案，真係好不可思議啊！未試過噶，今次咧我都覺得你好厲害，鬼故王諗咗個咁嘅玩法。係啊，呢個玩法係呢個玩法，我覺得好特別，好適合我哋愚人節嚟做嘅。嗱，今晚咧不可思議檔案咧，唔係一個，你會唔會玩埋我噶？其實，喂，你好難講噶，我今日冇乜時間同佢溝通噶。係咯，我又遲咗嚟，你又話都唔知係咪定係可能玩埋你都唔定噶。好，可能係我同 Adele 夾埋啊。但係你其實你而家俾我嘅資料係你啱啱作出嚟。冇錯啦，係啦。嗱，今晚咧我玩法就咁樣嘅。我哋平時不可思議檔案都係講一個嘅。係。今晚講三個，哇，咁精彩講三個咧。我三個裏邊咧，都係同一啲飛行有關嘅不可思議檔案嚟嘅，亦都係同愚人節有關嘅。係啦，飛行加愚人節，但係三個裏邊咧，其中一個係假嘅，因為愚人節啊嘛，大家應下節啦吓。但係咧，我哋有今晚嘅嘉賓咧，我哋呢個航空界嘅呢個學士咧，冇錯啊，佢就唔知我邊個係假嘅。咁我咧講完晒三個之後咧，我就希望Adele或者我哋其他嘅聽眾咧都可以估大家參與啦，估下邊一個係假嘅。講開聽眾就我亦都呼籲下今日通靈嘅通靈熱線繼續開放，係18721111。係平時Jackie 就一口氣讀晒我哋兩個嚟讀，佢好急嘅佢好似講漏咗，驚啲人打唔切入嚟。唔係啊，佢急過頭啊，聽漏咗個 number 啊嘛，而家我哋唔會啊嘛，1872就算啦，咁187111就我講。OK，咁我講翻今晚嘅第一個故仔先啦。嗱，第一個故仔咧就係發生咧就喺呢個2013年啊。就係喺呢一個叫做都係洋人玩嘅啦，都係洋人啦，冇錯啦。就係喺呢個呢個洋人唔係喺西半球喎，喺東半球呢個，就係晨光第一線嘅呢個位置新西蘭，係啦。咁新西蘭呢嘅紐西蘭航空呢有一架呢個737嘅380客機咧，咁係一條內陸線嚟嘅。咁當年嘅愚人節咧，就呢間紐西蘭航空公司咧，佢做咗一個 promotion。佢就話我哋呢班機咧係首創增設69個企位，而且仲有圖出埋嚟哦，係有嗰啲坐巴士咁樣咧揸住扶手嗰個吊環啊，喺埋度嘅，係啦。咁啲人見到就用一個特價嘅價錢咧，就喺網上面咧俾人哋去 bid 啲69個企位，咁你咪好踴躍去 bid 咯。哇，企位我未試過仲要特價咁你仲有埋圖喎，即係唔係呃你啦？咁喺架飛機上面有嗰啲巴士吊環喺度嗰啲扶手吊環喺度咁大家一齊去 bid 啦跟住咧就點樣咧？發生咗咩事咧？就話航空公司啲客上咗機之後啦，即係買到張機票啦，上咗機之後咧，發現點解會冇企位嘅
全部都係錯位嚟個，啊，跟住咧航空公司話咧，其實因為今日愚人節係啦，所以咧就俾個驚喜大家嘅啫。咁究竟係應該失落啊，定開心咧？即係用平啲嘅價錢買到個座位。係啊，咁啊，唔知失落定開心啦。呢個就第一個噶啦，冇錯啦，都笑咗出嚟。笑啦。啊，嗱，第二個咧就係喺呢一個英國嘅，英國咧有一間大西洋航空公司啦。咁個老闆咧，佢就為咗咧喺愚人節就諗住啊，等我整鬼下大家先咁樣。咁佢就咧做咗一個好銀色閃令令嘅一個大箱，咁然後咧就有一個又係閃令令嘅大氣球。係咁，如果一個咁樣嘅設計，咁呢一個波波連埋呢個箱就一定係一飛沖天去啦，即係其實好似氫氣球咁樣啦。咁啊飛到上去咧，咁你加埋日光咁照射咧，就好冰冰啦咁樣。咁人哋咧原來呢嚿嘢飛咗上去咧，因為可能個氣球圓形嘅關係咧。就可能咧就變咗隻飛碟咁樣嘅形狀，飛高咗 UFO 啊，係啦，咁啲人就見到，咦，哇，好似有外星人，有飛碟咁樣，咁喺度飛啦。你知啦，啲人好中意 UFO 咁樣噶嘛，一見到咧就衝啦，就衝埋去咧就，嗰個圓形飛到去邊咧，佢哋就衝到去邊。咁好啦，咁真係俾佢哋揾到呢一個咁嘅墜落物咯。係咁樣咧。咁啲人就好好奇啦，見到咁一定唔敢行埋去啦，唔通行埋去鑿兩粒嘢出嚟睇下咩？冇錯啊！咁佢咧呢個箱咧就打開啦，跟住咧行出嚟咧就係竟然就係嗰一間航空公司個老闆就喺呢一個箱度行。羅茲威爾，佢就喺呢一刻度話俾人知，其實咧我就係諗住整蠱下大家，搞下笑嘅啫。但係搞咗好大工程哦，係啊，整蠱人係啊。係咪噶？咁大工程，可能係噶。你諗下，航空公司點會冇錢呢？整個冰冰嘅氫氣球，整個冰冰嘅箱，係掉我上去，係有幾難？係咪先？好，就係咁啦，就係咁。咁我又講一單又同又係宣傳有關嘅啦。咁樣咧就係呢個美國嘅泛美航空公司咧佢有一條因為慶祝啊，佢哋攞到一條新嘅內陸線係啦。咁樣佢哋咧就全日咧，唔係全日，即係嗰一日咧，佢哋嗰條線咧就叫做第一日首航。佢為咗慶祝呢件事咧，就做咗一個 promotion，就係嗰日飛機餐咧，就每一個乘客咧都會有一隻咧波士頓龍蝦，每人有一隻哦。哇！啲客咪好開心咯，一上到機咧見到嗰張餐單，哇！波士頓龍蝦，係坐咁耐飛機未試過全隻俾你哦，大佬，哇！好開心咁樣嚇。但係到咗派餐嗰陣時，發現咦？點解冇龍蝦揀呢？有蟹柳啊，都冇喎。係啊，蝦餃好普通嘅魚同埋豬咁樣。點解嘅？跟住問你話又話有龍蝦嘅，跟住機長空中服務長咧，係咪個湯字寫到好細啊？唔係，空中服務長咧就喺度宣佈啦，就話咧因為今日愚人節同大家開個玩笑係啦，咁我哋公司亦都準備咗咧每人派翻一排朱古力俾你哋嘅各位嘅。咁呢一個算唔算大整蠱咧？佢送可以送好啲，開心啲咯，我覺得。即係你真係送翻個波士頓龍蝦湯都好啊，或者波士頓龍蝦殼都好啊。你關事呢？送朱古力俾我把鬼咩？波士頓龍蝦唔係我好似食咁耐飛機餐，好似未試過有湯飲噶。係，可能係有原因。係咪咧？試過一次熱啊，可能。唔係，我試過一次有麵豉湯，我出去日本。日本就有麵豉湯，係啦，但係佢都係之後派俾你嘅，好似派茶咁樣派俾你。係啊，咁龍蝦湯都可以試下咁樣派都得嘅。等我 sell 下佢又得。係啦，好，3個故仔講完啦。我哋嘅航空界美少女係啦，Del。其實我有啲擔心，我懷疑你兩個係整鬼，我好認真叫Del 估啦，跟住係你啫傻仔咁。係啊，其實你又知嘅，我哋整鬼你嘅。係啦，因為愚人節我係唔會信你哋講嘢嘅，你估啦，千祈唔好信。你估邊一個係假嘅咧？係我估咧就第一個係假嘅。第一個。我估啫吓，第一個即係企位嗰個，新西蘭航空企位嗰個，企位個，點解你覺得嗰個假？分析下啦，3個嚟，可能少少職業病啊，因為我覺得賣企位始終過唔到即係安全局過關，即係佢連賣都賣唔到啊，應該。如果佢賣企位嘅話，我覺得啫，係啦。同埋咧，佢就整個嗰啲巴士嗰啲扶手環出嚟，好合理啊。就算係企位咧，因為我見過咧，前一排新聞講過喺企位咧，其實咧都有一個位俾外人企喺度挨住，跟住有條安全帶俾你噶嘛。你點會好似坐巴士俾你喺度揈下揈下啫？搞笑多啲啊！呢個似呢個搞笑多啲。其他嗰啲有冇可能咧？係咯。
阿凌高講嗰個咧，其實都少少似曾相識啊，因為英國嗰啲航空公司老闆咧，好中意玩啊。哦，係啊，又坐下直升機啊，又擘大隻腳啊，唔係擘大隻腳，嗰個唔係佢嚟嘅，嗰個係啊貨車嗰個。即係同啲同事嚟開 party 啊，同啲乘客一齊玩啊，咁我覺得凌高就可信性好高喎，我覺得係啊。咁啊，龍蝦嗰個咧？龍蝦嗰個就我覺得可信性都係高嘅，都係高，因為唔難做到啊嘛，唔難做到。其實我都唔知嘅，講出嚟啫嘛。其實凌高真係唔知，其實我真係唔知邊個真嘅，我知自己嗰個真咯。你估得啱嘅，英國嗰啲。點解咁肯定你嗰個係真啊？你講我信㗎啦，而家愚人節。我整蠱你唔得㗎。其實我覺得最後嗰個係三個都係假嘅，三個我諗咗好耐。可能我哋俾人整蠱翻轉頭。係啦，冇錯，三個都係我自己咧用 Excel 打出，唔係用 Word 打出嚟嘅。係啊，假嘅。嗱，其實咧開估咯，係啦。其實緊張係龍蝦嗰個係假嘅。哎呀，做到似層層咁樣。嗱，點解我講翻先啦？就係其實咧，你有得解釋嘅。你頭先個企位係假咧，其實咧都可以咁講。得我企位嗰陣時候咧，真係咧真正咧，當時佢哋航空公司咧，新西蘭航空公司，佢真係做咗嗰啲改圖啊，佢將個巴士嗰啲 key 咗落去啊，咁啊呃咗好多人啊，咁擺咗上去社交網站嗰度咧，好多人信，咁啊其實一個宣傳手法。而龍蝦嗰個咧就完全係假嘅，嗰個係我作出嚟嘅啫，係啦。點解我會作一個咁樣出嚟咧？就其實咧，我有諗過，好似咧，我從來坐飛機未食過有殼嘅飛機餐啊，係咪？都係咪？應該冇嘅，都係嘅，係啊。但係你做得好真啊嘛！你泛美航空，你美國龍蝦，係啊，波士頓龍蝦，同埋最後係冇出現過隻龍蝦咁，有咩所謂？最後冇出現過，所以咧，就算作都冇問題咯，係咪？好嘢！但係我都覺得第一個係真確性大啲，即係企位，我都覺得。得噶嘛？我見人哋嗰啲又有晒酒吧喺架飛機上面都得落，更何況企喺度唔得。不過應該會好攰就真咯，我覺得。咁啊係啊。好啦，嗱咁樣咧，而家咧我哋最後召集啦，最後召集啊，乘坐呢個 DBC 啊103號班機啊，由呢一個黑森林前往香港嘅航班咧，即將起飛，係啦，即將起飛，英文版，大家盡快去到閘口啊，去呢一個上機啦。OK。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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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歡迎各位乘搭呢個 DBC 第103號班機，由呢個黑森林前往呢個香港嘅。我係今晚嘅 Captain， 我係 Captain 龜姑汪。仲有 Captain， 我唔係 Captain， 你唔係 Captain 咩？我係清潔，你都係 Captain，Captain Lingo， 仲有今日嘅機艙服務長就係呢一個Adele， 係啦。咁啊，我哋預計到達呢個香港嘅時間咧，就係呢個4月2號嘅凌晨1點鐘嘅。係啊，係啦，冇錯啦。咁樣就我似唔似啊？齋英文啊，即係齋英文啊，係啊，要講埋英文先得嘅，要講埋英文，同埋要爆咪嘅機長講，係咩？真係要爆咪咁先㗎，其實你根本唔知講乜，個個你估好似 Captain Cool 咁樣咩？嚟到講得咁字，佢哋係你哋先你哋係啊，講得好衰咁啊，係啊，要咁樣講先似啊。好啦，我以為我已經演繹得好好，你原來仲爭咁。你太正經啦，佢哋根本係好似求其，哎又要講啦咁嗰一隻嚟噶。喂，但係頭先咧，阿咪後咧，阿凌高問我，點解我哋呢班機係 DBC 第103號班機？係咯，突然間考起咗你啊！係咯，我真係各位聽眾知唔知得我哋呢呢班機係 DBC 第103號班機？但係阿 Del 竟然答到啊！係咯，忠實 fans 嚟，忠實 fans 點解？因為今集係我哋黑森林嘅第103集。哇，冇錯啊！搞到好似我唔知咁樣，我都係出翻去掃地啊！喂，冇呢個 pose 噶，係咪呢個咩噶？空姐做埋掃地嗰個？哦，唔係，架機落咗地有清潔人。但係如果喺架廁所係好似係自己清潔，係啊，好似慘噶，我覺得。哎呀，真係陰公，好辛酸啦！我覺得太污呢樣嘢都鎖咗佢啦，直情。鎖咗佢噶，唔俾人入。太污糟就鎖咗。咁都要執噶，唔執噶啦。如果太污糟嘅話，太污糟唔執噶啦，留俾啲清潔工執噶啦。係啊，冇理由做埋呢啲咁嘅嘢噶嘛，係咪啊？係啦，其實污糟嗰啲唔算叫驚險啦，叫核突嘅啫，嗰啲係嗰啲核突啫。係啦，但係阿都好似
似準備咗啲航班上面驚險嘅事件講俾我聽。點為之驚險我都想聽。呢個真係好驚險啊！呢個咧就係我一個師姐嘅經歷嚟嘅，就唔係我親身經歷嚟嘅。呢個經歷咧就係啱啱喺嗰一之前發生嘅。係咁，所以嗰陣時咧嗰啲恐怖嗰啲意識仲唔係話太過深入啦。咁佢嗰程機咧就係由如果冇記錯嘅話，就由新加坡飛去北京。sorry， 飛去東京，飛去東京。唔係好長嘅啫喎。唔係好長嘅咋，係啊。咁跟住咧，其實本身都冇乜嘢嘅。一開咗，即係架機一開咗之後咧，咁啊冇嘢啦。咁照常準備啲餐飲啊咁樣啦。咁突然之間咧，個機師咧就同個機艙服務長講，就話我哋收到炸彈威脅。係。你而家千祈起咗機啦，飛緊啦，已經係啦。咁但係你千祈唔好同啲乘客講。咁你話俾我聽做乜啫？咁點解要咁樣？點解同佢講咧？就係因為一收到呢個威脅咧，咁架機係唔可以再飛嘅啦。基本上，無論真定假都好，佢都要飛翻落最近嘅機場嗰度降落。OK， 咁嗰陣時啱啱就轉咗嚟香港機場，因為最近嘅機場就係香港啦。嗰陣係。咁就變咗冇辦法啦，咁要落香港機場啦，咁樣。咁點樣講俾啲乘客聽呢？你哋突然之間落香港機場都要講？唔講嘅，一路都唔講嘅，一路係扮冇事。咁我無啦啦落咗地喎，啲乘客見到你係落香港，佢見到呢個中環廣場噶嘛。當然去到降落，即係慢慢開始見到有建築物啊，嗰陣時就開始慢慢同啲乘客講，就係因為要緊急降落，但係就唔講原因嘅，因為驚製造恐慌啊。咁所以就緊急降落咗先，咁就照冇嘢嘅，照派嘢飲啊，照剩嘅。咁落咗地之後，就好似拍戲咁樣啊。係到機場已經有晒啲警車啊、消防車啊喺度準備晒噶啦，已經。好啦，咁落咗機，咁你覺得乘客可唔可以離開架飛機啊？嗰陣時有炸彈嘅，要嗱聲疏散。係啊，咁都係即刻離開啦。用嗰個咩噶嘛，上滑梯有冇知？我未至於緊急先噶。哦，係啦，嚟噶。呢個一陣間我哋會講嘅。係啦，咁但係好正常咁樣行翻落去個地面嗰度咁樣啦。咁就大概留咗4個鐘啦，咁即刻有啲警察啦、警犬啊，咁上嚟架機嗰度就搜尋啦，搜尋有冇炸彈咁樣成。咁最尾都係冇嘅，即係都係一個即係整蠱嘅電話惡作劇咁樣啦。係。咁但係嗰次就即係好驚險，因為講句真，其實話炸彈威脅咧，唔係經常發生嘅。咁你話打得上，即係打電話上去俾航空公司話呢班機有炸彈。有咩人會咁樣做啊？即係都係惡作劇啦，應該或者同邊個有手咁唔知啦。係或者有啲可能有啲目的嘅咁樣啦。有少少目的咯，可能係。但係我想問啦，咁係全部機艙服務員都知嘅係咪？工作人員知嘅，機艙服務員知嘅。即係全部機艙。咁機艙服務員嗰個心態咪好驚咯？會唔會咧？梗係驚啦，因為你嗰一刻你都唔知係真定假噶嘛，其實係啊，咁但係你又要扮冇嘢喎，你喺啲乘客面前係好鎮定，我冇事噶，我照俾嘢你飲嘅咁樣，係咪？嗰下先難做咯，炸到嚟先算啦，係啦，咁啊冇辦法啦。咁除咗呢一個炸彈嘅恐慌，驚暈，仲有冇第啲咁樣嘅？有呢個就我自己經歷嘅，咁咁啱嗰次我就唔係 on duty 嘅，我自己係去紐西蘭旅行咁樣，咁就去完我一個人啫，咁就翻嚟嗰程機就係夜晚機嚟，半夜機嚟嘅，咁你知半夜機熄晒燈俾你瞓覺咁樣噶嘛，咁其實都降落緊香港機場噶啦，嗰陣翻緊嚟香港，突然之間好大聲嘣一聲，你真係以為係唔知邊度爆炸咁樣，咁我即刻望啦，即係望窗口出邊，咁引擎冇着火冇成啊，咁。爆完之後都算啦，係咪？但係個機不斷喺度震啦，開始嗰刻我真係驚啦，真係喺度震得好緊要。但係又唔係似話嗰啲 turbulence 嗰啲突然之間跌一跌，唔係嗰啲，佢不斷喺度震。咁我一路驚，但係個機師咧又唔講嘢，即係又唔會話其實冇嘢嘅，冇啦，冇呢啲咁嘅發生啦。咁啊由頭驚到尾，點解知降咗落之後咧，原來係即係佢解釋翻係有隻雀仔，飛咗落引擎嗰度，咁就引致到架機係非常之唔穩定。嗰陣時嘅高度大概約摸咩高度左右咧？唔高噶啦，因為exactly 我就唔知啦，但係降落緊啦，降落緊，係啊。咁啲乘客唔驚咩？有啲好似我咁樣開始驚啦，但係咧我眼見有好多係照瞓咯，照瞓。嘣咗聲喎，大佬。係啊，因為其實我唔知啦，因為已經唔係第一次噶啦，我發覺好多時我驚嘅時候，其他人都係喺度照瞓緊嘅，係咯，可能
佢哋比較鎮定啲咯。其實咧講開雀仔呢樣嘢咧，因為其實我都守過機場，不過我機場同你嘅機場唔同啊，我係守呢個啟德機場啊。你又自己咁講點得咧？唔係呢個赤鱲角機場啊，我都去過嘅啟德，唔係睇電視睇過係咪？唔係我去過嘅，我有相嘅。咁我駐守啟德機場嗰陣時咧，其實咧我哋都會上一個 course 嘅，關於係機場裏邊嘅一啲知識啊，同埋一啲飛機嘅知識，我哋都會識嘅，係啦。咁樣我哋頭先講雀仔嘅問題咧，咁我自己都知嘅，就係話咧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啦？如果可以有機會近距離咧睇到飛機嘅引擎咧，如果你正面咧喺機頭即係望住機頭啊個方向望住飛機引擎咧，你見到飛機引擎中間咧嗰個圓圈位咧，如果佢轉嗰陣時候咧，你覺得好似有兩點嘢喺度喐下咁樣嘅嚇，咁啊點解咧會有嗰點嘢喺度喐下咧？喺嗰個引擎嗰個正中間位，即係我哋叫佢叫話風扇葉嘅中間，點解會係咁樣嘅咧？就係原來有一個原因咧，就係話咧，因為要防止有雀仔飛入去啊，佢哋做呢個嘢叫做好似眼咁樣啊，佢做到好似一隻眼咁樣。如果雀仔見到呢個喐下嘢咧，佢哋就誤以為係一啲大雀仔嘅眼，佢哋就唔會向嗰度飛過去嚇走咗雀仔嘅。咁我哋覺得，咦，好神奇啊！因為唔講啊，真係唔知道原來嗰個叫引擎咧，正中間嗰兩點咧係要咁樣用嚇，好簡單啊！即係其實咧，佢即係畫咗個圖案喺度，佢一轉嗰陣時候咧，就好似一隻眼咁樣嚇，咁你咧就可以嚇走啲雀仔，唔會飛入去嚇。咁其實我自己喺機場咧，我都遇過真係有飛機係因為有雀仔飛咗入引擎嚇，要降落要翻轉頭已經遇過唔係一次嘅，都遇過好多次呢啲咁嘅 case。嗰個年代，你呢個都我有一個咧唔算好驚險，但係令到你個心好不安嘅。係即係咧，我哋搭開啲飛機咁都好靚噶嘛，啲窗啊又好圓滑啊，咁樣嗰啲好流線啊個飛機。咁有一次咧就去馬來西亞，咁就轉內陸機咧就去浮羅交怡。咁咧咁正常啲飛機去啦，咁跟住咧話要轉內陸機，咁好似咁大個仔都未坐過內陸機，咁跟住咧就去到準備上機啦。咁上機你通常都會見到架飛機噶嘛，係啊。咁你見到架飛機，咁你平時你都唔會幻想到機長嗰個機頭個位置，啲窗係開得，好似唔開得噶嘛。我估咋，應該密封噶嘛。係啦，我見人哋啲飛機好似都密封噶嘛。係咯。跟住我係見到咧嗰個機頭嗰度架機好細先，首先，因為內陸機可能唔多人去啦。係啊，咁然後咧突然間咧，一聲開咗個窗，開咗個窗，跟住個機師咧就有冇攞支煙出嚟食啊？懟個頭出嚟，就唔知掠啲咩落去樓下，定唔知同樓下嗰個整碌嗰個人傾偈咁樣，定唔知有啲咩叫佢咁。跟住我同我老豆，開得嘅啲窗，你自己你坐喺機艙入邊，你側邊啲窗都開唔到啦，更何況機師個窗我開到。大公司飛緊未㗎？未㗎，喺地下嘅，喺地下嘅。有解釋嘅呢個其實。開到嘅。不過你講埋先啦。咁跟住我哋就好驚啦，咁樣。跟住上到架機咧，原來啲內陸機又細，嗰種逼夾咧係你同前面嗰個座位咧，嗰個嘴就嚟錫到嗰個前面個座位嗰個墊咁滯嘅，咁啊好辛苦啊，機又好逼想嘔咁樣，已經好驚，心理壓力好大，咁最後都冇事嘅。有咩解釋？其實嗰道窗真係可以打開噶，而家嗰啲都得嘅。而家嗰啲都得嘅，因為點解咧？你有冇諗過你逃生就係逃生門出啫，咁機師喺邊度走咧？機師唔使走啊？係啦，所以佢咪喺佢自己個門出去，再行出逃生門咯。可以，當然可以啦。咁但係佢亦都嗰個窗係可以開得，咁咪就跳落去噶啦。原來咁樣嘅，係啦，咁都好啲。咁而家冇咁驚啦，嗰陣時真係好驚，即係打開個窗，佢仲要好似嗰啲公共交通工具咁樣拉開嘅咋，你見到好似個夾咁樣噶。咁我兒戲啲嗰個又真係好兒戲嘅嗰個就係咁咯。好啦，依家再聽聽有咩驚險事跡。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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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歡迎各位翻嚟呢個黑森林啊！而家機外嘅氣溫呢係-20度啊！而家高度呢就係呢個3800米，夠唔夠高啊？要3800米？會咁樣講嘅咩？唔係，因為呢以前呢，而家我哋可以睇嗰個電視而家打出嚟。以前呢間唔中佢都講下呢個出邊呢係幾多度咁樣嘅，係啦。而家有晒電視啊！而家聽講好犀利噶，唔係聽講我答過啦，就係
機頭咧同埋機底咧係裝咗 cam 嘅。係啊係啊。係啦，你係可以睇到架飛機升降成個過程睇晒嘅。係啊，即係變咗你唔需要睇司機機師降咗級你我將個飛機師將喺個機師位你先睇到嗰啲嘢咧。其實而家乘客位已經睇到。係啊，我好中意睇佢起飛降落嗰下咯。點樣撳㗎？我冇試過睇嘅點。吓？有台轉啊嘛，你咪轉去嗰個台啊！佢咩啊？佢唔係次次都，總之起飛就逼人睇嗰條路線，永遠喺度飛嚟飛去飛嚟。你可以轉台噶，係咩？你可以轉一個台就可以，唔知你架機有冇？你而家大部分機都有噶啦。係啦，因為我搭親飛機最嬲咧，就係聽到嗰句 Captain Cool， 跟住你就冇得睇你嗰套戲咯。係啊，就停咗你啲嘢噶啦嘛，激死！冚唪唥停。跟住嗱係啦，一聽到呢個字，你又諗住瞓啦，攤平嚟瞓，跟住話唔好意思，就係降落啊，要拉翻直張凳，頂住條氣，真係激死我咁。聽得最多咧就係話咧有氣流啊，叫大家咧翻埋位攬安全帶。喂，點樣講啊嗰句其實？通常就唔講噶啦，通常就着咗燈先。哦，就叮係啦，當一嗰隻聲好正嘅，嗰個死人聲。係啦，當一聲跟住咧就話俾你聽。但係有陣時遇到呢啲氣流咧，我試過有一次咧，我喺希斯路翻香港嗰次啲氣流真係好犀利嘅，佢係同你玩過山車冇分別嘅，係你感覺到咧成個人咧係墜咗落去，跟住咧好啦，扯翻上去，扯翻上嚟之後咧又嚟過。佢成晚都不停咁樣，我心諗如果你唔係攬住安全帶咧，其實真係好危險咯。因為我自己有習慣啊，我上飛機咧，我除咗去洗手間咧，我條安全帶係唔離開自己條腰。不過我係唔係攬到好緊嘅，係啦，因為其實你只要有攬就得噶啦，有攬咧有咩事你人唔會飛咗出去啊嘛。即係我自己嘅習慣啦。但我見好多人咧，一熄燈咧就即除。我其實又好牙掟咩？我唔覺得好牙掟嘅真係嗰嚿嘢。邊個叫你拉到咁緊嘅啫？佢個扣好大啊嘛，我扣好多。好啦，我哋翻翻嚟啦。驚險事件，驚險事件同安全帶有關，好似係咪？都係噶，唔知大家有冇試過搭飛機咧，遇到一啲好惡劣嘅天氣咧？係咁學似寶哥話齋就係好燉啦，好多氣流咁樣啦。亦都可以有啲情況咧，就係話你以為架機冇事啦，降落緊嗰下就嚟落地嗰下，架機抽頭起翻，飛翻起飛。嗰下嗰動力咧，如果你冇攬安全帶嘅話咧，其實真係分分鐘你會跌咗出走廊嘅。會係你想象下，因為你其實落地嗰下架機都係好高速噶嘛，係啊，咁差唔多落到地下，佢即刻又起飛翻。點解？因為嗰個即係嗰個佢未落碌啊，原來咁咁好嚴重啊，咁樣就好嚴重啊，係啊，可能嗰啲風切變比較嚴重啲啊，係唔安全啊，降落咁樣。但係有冇話千鈞一髮？但係嗰個千鈞一髮有冇話？最遲我要距離地有幾遠，我一定要抽翻頭咧。如果係抽唔切嘅咧，呢個我哋都唔知㗎。你哋都唔知，機長都未必會同我哋講。但係如果你當時你望到，其實仲爭幾多度嘅音樂？其實真係可能10秒之內就落到地㗎啦。哇！其實嗰個技術係好危險嘅一個動作。你10秒落到地，你喺嗰下抽翻上去啊，好容易。我覺得個機尾可能會。蹬親就即係我可能誇張咗啦，即係 exactly 幾多我就唔知，但係好短嘅，即係好短嘅時間裏邊咯。係，哇！咁樣都就，因為咧，其實嗰個安全帶咧好緊要，因為佢嗰下咧一抽上去咧，你即係會黐咗上你個頭個頂係會撞到嗰個天花板啊！係啊，所以你成日攬住條安全帶係啱嘅。係啊，我見好多時咧就遇到氣流咧，好多乘客咧頭部受傷咧，就係因為撞咗上去天花板嗰度啊。係啊，嗱，咁我自己咧亦都係遇過一個急降嘅經歷，你親身嘅親身經歷，同你差唔多啦。成日搭飛機嘅你哋，同你一樣啦。我都試過搭嗰啲巴士錯親，細飛機啦。係。我曾經咧，我咁大個仔坐過2次螺旋槳飛機嘅。一次咧就係喺呢一個內蒙古嘅呢一個呼和浩特去呢個包頭市。一次咧就係喺呢個莫斯科去呢一個聖彼得堡，而家叫聖彼得堡，嗰陣時叫列寧格勒，係啦。咁一次我坐2次嘅螺旋槳飛機，真係好過癮，好過癮。我坐頭等啊，我坐1號位啊，真係頭等嚟噶。我前邊嗰個就係機師啦，但係啲位就唔係真係頭等咁闊嘅，只不過係最前啦。只不過我坐1號位啫，內陸機係啦，冇錯。咁咧，我係一塊布簾嘅啫。係冇門冇嘢，我夾機得嘅，知唔知啊？係啊，一塊布簾遮住
個機師有冇偷睇啊？唔係佢偷睇我，佢得閒無端端開快部點望一望後邊啊！佢可能驚人劫機啊！你嗰時係咪又係留晒鬚噶嘛？唔係哦，成架機得我一個亞洲人啊！唔係嗰次咧，我而家講緊因為而家講第二次莫斯科嗰次係冇事嘅，係啦。調翻轉咧，我去呢一個內蒙呼和浩特去包頭市嗰次咧咁啊成架機都係得我一個，我諗唔係內地人咁樣啦，係啦。就當時發生呢件事咧，就係咧，其實因為咧司機嗰個司機有機師，佢開咗塊簾咧，直情我就係望到前面個機頭，望到出邊啲掣啦，望到風景嘅。我睇住架機急降，成架機墜落去，打直咁滯啦，直情見到有個山嘅，亦都見到個機師手忙腳亂。咁你驚唔驚？我問你驚唔驚？咁你點啊？你見到個機師手忙腳亂，見到架機急降，佢一個定兩個？佢一個機師喺度。Oh my god！係啦，有一個唔知咩人嚟嘅我就覺得佢唔係機師佢都係坐喺隔籬，但係我樣唔似嘅，佢個仔嚟嘅咋，可能知道係咩人啦。係啦，成件事咁我第一大件事佢咁樣急降落去，我點算好啊？我心諗死會唔會？我當時都死得噶啦，我會唔會死咧？我望到個山嗰個山峰個頂嘅，你已經我話係咪真係會死咧？當時已經喺度諗佢又抽得翻上嚟，咧架機咧左搖右擺咁樣，跟住咧好彩控制得到，然之後我哋再飛，後尾又解釋咗佢話真係好似類似風切變咁嘅問題，突然一下係啊，突然一下咁樣咯，所以呢種經歷咧，我係入晒腦啊，我係。人生有幾多次嘅機會可以望多個機頭啊？同埋係啦，你又可以頭等咁睇，又可以頭等咁樣睇，同埋我心手位啊，真係俾咗錢俾翻啲技術你睇下咯。咁我呢啲唔睇都罷啦，真係唔睇都罷咁我哋不如輕鬆下先啦，聽完啲咁緊張嘅嘢。有冇聽過宇宙其實係一個黑暗嘅大森林，每一個星球就好似一個攞住槍嘅獵人咁，喺森林裏面一步一驚心。萬一俾人知道自己嘅地標，就只有死路一條。歡迎登入黑森林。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以下節目內容涉及成人及驚嚇情節，奉勸一句：中門大開，小心慎入。唔知道喺高空3萬尺咧，會唔會揾到自己嘅地標嘅咧？會唔會俾人發現呢？得唔得噶？咁高啊？揾到嘅咩？揾到啊？唔係喎，飛機有 GPS 係咯，應該揾到噶，有雷達又有成，一定揾到你噶。係咯，我估啫。不過講開呢個 GPS 同埋雷達咧，一陣間我哋喺另外一個探討裏邊，我會再講嘅。係啦，咁啊，但係咧我知道咧，高空3萬尺咧，其實都係仲喺地球裏邊啦，係啦。咁咧就實在地球每一個地方都有唔同嘅禁忌嘅。我想問一問，喺飛機上邊會有啲咩禁忌咧？首先就一定唔可以講炸彈呢2個字啦。吓？唔可以講炸彈，講都唔俾講啊！咁講咗點樣啊？講咗嘅話，你就俾人審問啦，可能會。哦，點解咧？因為其實係好緊要啊呢一樣嘢，即係人哋唔知係講笑定講真噶嘛。對於飛機安全任何嘅字眼啊，如果你一講咗而又俾人聽到嘅話咧，咁啊真係好大件事噶啦。你嘅意思係唔俾講，係你哋職員唔俾講啊，定係乘客唔俾講先？如果乘客又無端端我同阿玲哥一齊坐飛機，喺度講炸彈咁樣，你會唔會禁止我哋唔俾？哦，唔會，咁就唔會禁止乘客講嘅，係自己職員咯，職員就唔可以講，因為有陣時我哋食唔食炸彈都可能會講。係啊，冇炸魚蛋啊。係啦，得呢個燈打士街嗰檔炸魚蛋好好味咁。乘客控制唔到啦。喂，咁如果你聽到2個乘客喺度講炸彈，但係你又唔知道係咪講笑，咁你哋會點樣做？會首先特別留意啦，即係睇下佢哋係咪即係講真定講笑先啦。如果唔係就介入佢哋嗰個對話裏邊。介入佢。係啊。咁除咗呢個炸彈之後，仲會另外就係如果大家搭過飛機都知道噶啦，飛機餐嘅通常都會有2個俾你揀一個嘅。係啊，冇錯。問你食意粉定炒飯咁樣嘅，通常都係咪？大家知唔知原來機師咧通常就係唔止1位噶啦，可能有2位甚至3位噶啦。佢哋係唔可以食同一份飛機餐噶，即係譬如阿玲哥你食炒飯，我唔可以食炒飯噶。點解咧？你知唔知？呢個我就知，呢個我聽過，係啦，呢個我聽過。係
都係你講，我就講得唔專業就唔好啦。係啊，因為其實就驚食物中毒嘅。因為如果兩個同一款就會一齊死，就冇人揸啦。冇錯啦，冇錯啦。咁啊變咗空姐去揸，空姐唔識揸嘅，咁就弊啦，咁就係咁落咗去冇事就得啦。到時先睇 menu 啊。係啊，你令我到咗啦。你我諗起咩啊？呢個超時空要塞裏邊咧，係阿馬輝咧自己揸，就自己上去睇 menu 啫嘛，一路睇 menu 一路揸咯。但係我諗飛機一定會唔可以啦，飛機一定唔可以啦，因為個卡通片嚟啫。個掣都100幾200粒啦，點識撳咧？咁就係驚話，如果大家食埋同一款，就會食物中毒。咁樣就係咁簡單嘅啫，就係咁簡單嘅啫。真係曾經試過唔夠餐，被逼一個冇得食。哦，都唔食得，都唔食，係啦，都唔可以食。咁樣餓暈咗，咪仲大鑊？咁都仲有一個食飽咗嘛？係冇錯，唔係咁未必餓暈嘅，咁樣你唔食得啫，咁樣仲有飲其他嘢噶嘛？即係猛啲啫，會不停飲嘢咯，不停蘋果汁咯。喂，咁我有個問題啦，咁樣唔可以食埋同一個餐啫。咁樣嗱，兩個餐都要跟個餐包噶，咁如果係餐包有問題，咪兩個都中招咯。咁啊，你呢個真係好嘅問題喎。其實咧，佢通常就咁食嗰兜嘢嘅啫，即係通常有意粉啊，有生果啊，有甜品咁樣噶嘛，係咪？通常佢只會食嗰個 main course。哦，咁自律㗎真係。係啊，因為其實真係好緊張㗎。即係如果大家一模一樣嘢咧，就大家都選擇唔食就算數啦。係啊，冇錯。但係都會照上嘅，但係嗰啲就通常佢哋都要求就咁俾個即係嗰盒嘢嗰個正餐佢哋。都係嘅，其實嗰啲其他側邊啲嘢唔係好好食嘅啲飛機餐。唔係㗎，我最近去日本，我唔開名啦。我嗰間航空公司嘢真係好好食嘅，咦，又靚又好食。我嗰次去南京，就算坐到商務都唔好食，係啊，真係唔好食，所以我都仲係未有好感對呢個飛機餐。咩有得鋸扒？唔係一定要鋸扒先好嘅，因為其實咧，我上次嗰間裏面嘅嘢係好精緻嘅，係好正嘅，係啦。日本一定靚，係啦，冇錯。頭先亦都講開咧，兩個飛機師咧就唔可以食同一個餐啦。我亦都聽過一個傳說，嗱，呢個真係唔知係真定假，真係傳說嚟啫。聽聞咧，airline 編間嗰個人咧，佢唔會將兩個基督徒編排係即係正副機師一齊喺同一班機。基督徒啊，佢哋個理由解釋就話咧，佢哋相信咧，突然間咧，天父爸爸咧就話嚟個大審判嘅時間咧，就將佢啲兒女收翻晒嘅時候咧，架飛機冇人揸，如果兩個都係教徒啊。我哋去啦，咁一齊咁就係啦，一齊去天父爸爸度報到啦，就架飛機冇人揸啦。嗱，呢個係一個好耐嘅傳說，但我冇考究過究竟係咪真嘅。但係聽講都你都係教徒嚟㗎嘛？係啊，我基督徒嚟嘅。咁樣你有冇聽過呢啲咁樣嘅傳聞咧？我真係第一次聽，第一次聽，即係應該係假㗎啦，流㗎啦。連你係教徒，你都係第一次。嗱，你又做過航空業啊，又係教徒，你都冇聽過。我真係冇聽過。係啦，因為其實咧，我話聽啊，我覺得唔可信嘅。點解咧？因為基督教咧，其實喺西方係好盛行噶嘛，好容易撞到政府機師都係。係啊，如果唔係永遠都揾唔到後備噶啦。係咯，你永遠點搞？要停飛，我哋停飛嘅原因係因為我哋揾唔到其他宗教嘅機師去接替政府機長咁樣。係啦，冇錯啦，係啦，唔可以用咁樣。但係咧，我係聽過一個嗱，呢個咧我哋都喺節目度講過嘅，之前就係話咧，如果喺一啲冇人嘅位嗰度咧，嗰盞服務燈咧，成日都要求你哋，即係啲空姐，即係我有要求我要着燈，可能我要嘢飲咁，我要撳掣噶嘛。如果嗰盞燈咧係一個冇人嘅位咧，成日自己着咗嘅話咧，嗰啲大家姐咧就會教啲空姐話：哦，你拎杯水過去啦，擺低個杯水喺個吉位嗰度啦。咁就傳說咧，嗰盞燈就唔會再着噶啦，係咪真嘅？哇！呢個真係唔知好彩定唔好彩，我真係未試過。係啊，以為你真係唔好彩定唔好彩啦。係未試過。即係聽過有一個咁樣嘅講法。唔係，如果俾我咧，如果我係當日嘅空中服務員咧，我遇到呢個情況咧，我就會通知個工程師，喂，你同我 check 下燈係咪壞咗咧？但係你飛到上去就應該冇工程師嘅。有嘅，有個工程師跟你應該係啊。係啊。所以嗱，你講開工程師咧，我就覺得有少少古怪，有啲嘢就係最近呢咪有一單空難呢，德國發生呢，就係因為呢個副機長就引咗個機長去洗手間，跟住呢就自己將架機就去撞埋咗架山度，咁佢架機上面呢就冇咗個工程師嘅，得機長同副機長。但係我知道有啲機呢係會有3個人坐喺度嘅，有陣時候睇電視劇都見到噶啦，3個、4個添啊，有陣時4個，如果有青衣啊，成4個添啦，係啦，咁樣就係咪一定要有個工程師喺度嘅？唔一定噶啦，而家以前就一定嘅。
係點解而家唔一定？以前嗰啲機可能你啲螺旋槳啊，就係好容易壞啊。我估咋佢啲例都成日轉嘅。咁以前就係必定有個工程師啦，坐喺度控制住，即係或者睇住即係啲掣啊嗰啲性咯。但係因為而家其實機師都可以做到呢個動作噶啦嘛，咁就唔需要咯。但係個工程師suppose 識唔識揸飛機嘅？應該係唔識嘅。吓，即係比較 technical 嘅嘢咯。哦，即係幫唔到手，轉唔到咁多樣嘢啊，大佬。即係揸飛機已經好難噶啦，你仲要佢即係整掣嗰啲都唔容易。有起事上嚟幫唔到手噶咯，如果咁樣就睇下你點壞法咯。唔係，但係而家聽講就係其實而家上咗飛咗上天之後咧，就已經唔係人手控制噶啦，就電腦控制噶啦。上咗天之後，其實有機師嘅最主要責任就係起飛同降落啦。冇錯，同埋人工駕駛。如果突發事件嘅時間唔好手騰腳震咁樣咯，通常都係就好似你嗰次嘅經歷咁噶啦。係啦，冇錯。喂，咁啊講開咧呢啲咁樣嘅空難咧，近期呢單德國呢單就真係好出名啦，係啦。咁大家其實初時冇估到佢係咁樣去引個機長走嘅，係啊。但係覺得我聽翻嚟啊，新聞就咁講啦，係佢一路不停催個機長，叫佢去洗手間，叫佢洗手間。咁我機長又唔懷疑佢嘅咩？係啊。我真係唔明白。唔係睇下佢點講嘅啫。如果你好似我哋頭先咁講，梗係懷疑啦。你催我去洗手間做咩？你做咩？你就知道我急嘅，點解？可能係我唔知啊。可能係佢可能有陣時噏兩句啊，或者佢放個屁你又話你係咪個肚唔舒服？你想唔想去下廁所？即係可能咁樣講咧，即係可能會有唔同原因。但係我知道咧，我機長曾經試過撳翻嗰個密碼入去嘅，而係唔成功嘅。唔成功啊！咁我想問一問，嗰個機師嗰度門嗰個密碼咧？係咪你哋有級別性先至有資格撳嘅咧？即係例如普通空中服務員都唔可以撳嘅咧？我哋唔可以撳噶，我哋唔可以撳噶，係啊。咁咩人？除非佢批准咯。係同埋佢喺個即係機艙裏邊，佢可以反鎖噶嘛？係即係就算如果佢反鎖個密碼就冇用。係啊，就係今次個情況咧，就係佢出咗去，佢撳密碼冇用，因為佢人手反鎖啊嘛。跟住個機長再撞門都撞唔到，就嘭嘭聲個黑盒聽到之後就嘭招咁撞咗埋去啦。咁啊係即係。suppose 正機長、副機長，甚至乎可能有 trainee 加埋個工程師可以撳到嘅啫，係咪？機長服務長得唔得咧？知唔知密碼咧？應該都唔知㗎，應該係嗰個即係裏邊開出嚟俾佢。係咁樣，你送餐入去嗰陣時係點樣送法咧？即係話嗱，佢會叫出嚟，你聽到個電話。係啦，冇錯，有對 intercom 咯，即係嗰啲對講機、嗰啲電話，但係同機艙裏邊溝通。即係好似我哋屋企嗰啲同地下溝通嗰啲電話。好啦，跟住送到門口，跟住咧佢就會開門俾你。係啦，咁就擺低咁就走噶啦。咁啊擺低佢。係啊。即係，但係你哋係唔會有機會入到去噶。就係望一望咯，就望一望咯，係啊。啊，點解咧？啲電視係嘛，想講電視成日都係咁，佢哋又傾偈，又成又擺低啲禮物仔嘅。你都識講電視啦，係咪？係咯，即係其實係好簡單，入到去擺低要擺嘅嘢，咁就走嘅啫。係啦，係。啊，但係早幾年咪有個空姐咪入咗去機艙裏邊，衝上玩埋自拍咩燒啊嘛？佢咁樣就算佢唔玩自拍，佢入咗去都唔啱噶啦，已經係犯規噶啦，犯例。係，仲要係啲3級嘅自拍添。哎呀，你係都要講埋。係啊，我係要講噶。你係都要講埋出嚟嘅。咁又係咯，呢個題材都幾好啊！3級自拍係啦。咁其實呢2年咧，仲有其他嘅不同嘅好叫做古怪嘅空難。係啦，我哋轉頭翻嚟，我哋再討論下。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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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開咪前呢，我哋講緊個黑盒啊。咁黑盒咧，其實咧我自己咧就前嗰排咧，即係咪發生呢個MH 呢個370嘅事件啦。咁啊就到而家未揾到啦，就有黑盒嗰個信號已經冇咗啦。嗱，我自己咧個人咧就好懷疑嘅，就有一樣嘢好得意嘅，就係話咧點解一個黑盒嘅電池只能夠用到30日咧？以而家嘅科技啊，我覺得可以做長好多嘅。第二，其實而家你揸咗個手提電話都可以自動同人造衛星對位啦 ，GPS。點解黑盒又唔識得同人造衛星去對位呢？即係同埋點解個黑盒錄音呢？只能夠錄最後尾嗰2個鐘頭嘅對話呢？之前嗰啲會自動洗晒呢？咁我覺得呢個容量問題好容易解決咯，啫。大嚿啲咯，首先嚟講咪唔使好大嚿啊！而家你一張 SD 卡啊，你要錄嘢，我諗
絕對唔止錄2個鐘。唔係變咗你成個沙發擺上去咪得咯？係咁你收晒所有嘢咪得咯？係咯其實係咪嘅咧？係咯，我就覺得呢個客啱喎戶好似好有問題咁樣噶吓。但係你有冇見過黑盒㗎？見過相咯，見過啫。哦我哋出年嗰時會唔會俾你去睇下？其實擺喺出年都唔邊度㗎？會俾你睇嘅。冇噶，擺喺邊個位置都唔知嘅。我唔知啊，真係。係，我就知道話機頭同機尾都有一個嘅。兩個，一個係就係黑盒，就係錄嗰啲 data 嗰啲嘅，另外一個就係錄即係對話。data 意思即係佢哋撳嗰啲咩掣啊，係咪有晒記錄？攀升啊，攀升咗幾多啊？嗰啲 data，OK。係因為嗱 AMH370呢件事咧就好古怪咧，因為我哋今日唔係討論呢一件事啦，但係就我哋都可以略略講講，就係話其實喺呢件事裏邊到而家未揾翻架機咧，好多人唔同嘅講法啦，有啲人就話佢甚至乎話俾外星人捉咗添，係啊，咁樣我自己亦都因為呢件事咧發過一個夢嘅，係啦，真係呢個夢好實在嘅，就係話當日有一個傳聞咧，就話喺呢架機失咗蹤冇幾耐，就有人話咧呢架機咧，好似係由英國一間電視台傳出嚟嘅，就話佢已經架飛機飛咗阿富汗，而係俾人騎劫咗阿富汗，而全架機嘅乘客咧都係安全嘅，就被全部俾人運起咗喺一個阿富汗嘅山區機場嗰度啊。咁樣我自己就當然有少少懷疑啦。當日唔見嗰架應該係Airbus 嚟嘅。一個山區機場，我覺得未必有擺得落個跑道未必可以俾容許到降落得到。係一個 Airbus，我諗都需要一定長度嘅，即係唔係一架普通細機啊嘅跑道啦，係咯。咁我自己有懷疑，但係咧聽完呢個消息之後，我真係發咗個夢，好真個夢，係我自己置身喺呢個阿富汗山區裏邊咧，係見到嗰啲機上面啲人咧，係俾人哋困住咗喺啲山窿裏邊。當然我唔知點解會發個咁嘅夢，可能聽得呢啲新聞多，因為嗰排日日都係講呢啲新聞啦。咁但係我自己深信啊，到呢刻我都深信其實架機係冇跌到落海嘅。你哋又點樣睇咧？呢架機？我哋其實咧都講過好多次嘅，真係我覺得最象真嘅一個說法就係阿肥叔會講過啦，就係因為機入邊有啲重要嘅要員，即係我唔記得咗邊個國家啦，類似好似係唔記得咗邊個國家，佢就將一啲好高科技嘅嘢要帶過去俾中國，咁所以呢，就美國就將呢架機用一個方法令到佢消失，即係呢個都係陰謀論啦。係一個陰謀論，就係嗰種高科技就係令到佢可以喺一個凌空嘅地方，即係簡單嚟講，瞬間轉移去咗第二度。咁呢個我覺得係做到嘅，一定做到啦。咁你成日講到自己啲科技有幾勁又成咁樣，咁我覺得呢個其實幾真，因為你學你話齋，啲嘢冇理由揾唔到嘅。即係你意思係機裏邊有人騎劫啦，係咪？機外我覺得機外甚至乎機內都得嘅，即係令到所有嘅嘢偵測唔到佢，變成隱形戰機咁咯，又得。機外揾嘢包圍住佢，偵測唔到又得咁樣咯，係啦。得啊！我想問一問咧，喺機內裏邊咧，如果真係俾人騎劫，咁你哋會有啲咩嘢可以做到咧？其實都有嘅啦。咁首先講講我係做呢個職業都係幾年前啦，可能而家有啲程序都轉咗，有啲新嘅手則。係啦，以我所知，每一間航空公司都可能會唔同嘅。但係如果我哋講開嘅恐襲嘅話咧，通常會有個嘅 code 有個密碼嘅，係啦，即係我舉個例，譬如1234咁樣。當個嗰個空中服務員用個 intercom 同嗰個機師講1234，個機師就知道係恐襲嚟嘅。就點都唔會開個機艙門噶，打死都唔會開噶。我聽過仲有一樣好恐怖啊，就係話唔係打死都唔開咁簡單啊，就係話真係個恐怖分子殺晒架機啲人咧，個機師都唔開門咯，係咪啊？啱噶，係啊，啱噶，即係由得佢哋死噶咯，係咪啊？咁你好過你就算你最後墜機都係一齊死噶啦。咁啊係。咁不如帶翻啲屍首同埋嗰個兇手翻嚟啦。係咪咁樣諗？好似好啱，覺得自己。仲有一樣嘢，因為如果佢劫機咧，佢類似911咁樣咧，其實死嘅人仲多。係啊。嗱，你架機我當你300人啊。咁大機先撞到300人嘅啫，我當300人死晒吓，但係總好過攞架機撞落去，撞第度，撞第度，可能到時唔係300，係死3000人。啱啊，其實啲恐怖分子個目的就唔係你機上啲人嘅，好多時都有更加大嘅目的嘅，係啊，冇錯。但係咪機上邊咧嘅保安人員係有槍嘅咧？有保安人員？有啲機有保安人員嘅，係啊，但係而家唔係好多機上面有保安人員噶啦，而家可能啲敏感啲嘅國家航線咁樣。但係我就覺得奇怪啦，嗱，我唔知道係咪真係有槍啊？但係如果有槍咧，好唔合理噶，你喺機艙裏邊開槍一鑊熟嘅啫，係啊，
睇下咩槍咯，你機關槍咪一齊死咯。因為咧嗱，例如你支槍打穿咗玻璃咁樣，你個氣壓咧就已經又唔同咗啦，唔同咗啦嘛。咁你架機已經有機會會失控噶嘛，係咪啊？即係如果咁樣有機會噶嘛？有機會啊！即係佢哋係曾經有槍嘅嗰啲保安人員。我真係唔知啊呢個，因為而家其實都冇咗，係咯，咪所以我都好好奇。所謂有槍，我都係睇戲見到嘅啫。我都係睇戲聽過，係啦係。我哋又攞咗啲睇戲，係啊，所以係咪我就搞到我咁認真？喂，但係我又講開呢度啦。孔澤咧頭先係有曲咧，因為以前我哋一樣，我哋當差都係一樣有曲。我哋機場咧，我哋守機場都有啲曲俾我哋嘅嚇。如果遇到啲咩情況，我哋會嗌啲咩曲，係人哋聽唔明嘅。就算唔好講機場咧，就算而家差人都好啦。我喺街度截人查身份證咧，知道你係通緝犯咧，我唔會嗌上台。喂，有個通緝犯嘅，係啊，我哋有個曲俾電台嘅，電台知道你截到個通緝犯就會揾人嚟幫手嘅。通常咧，係咪即係唔會嗌喂，我而家接到個通緝犯，唔會講呢啲咁嘅嘢。因為講起呢啲咧，即係嗰陣時我都聽過個朋友分享，佢就話有一次又係搭車啫，即係唔係搭飛機嘅，即係有少少扯開咗。佢就係話突然間咧，佢俾人查身份證就查埋司機噶嘛，跟住就突然間佢叫阿先生你攞一落車啊咁啊，跟住佢就聽到類似啲曲啦，即係唔知係 wanted 定點樣嗰啲啦，跟住吓。唔會講 wanted 嘅，係啦，咁可能佢就其實點解可能？即係我就不透露啦，因為點解可能講得咁簡單咧？心諗咩的士屠夫唔係佢冇交欠單，罰單冇交罰款啫，咁樣即係會有啲佢哋啲。因為曲咧都有分兩種噶，我哋聽得出邊一種曲噶，有一種咧就叫做冇交罰款嗰種，有一種咧就唔係嘅。哇，好大鑊嗰啲啦，堅通緝。明白啊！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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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各位呢個 DBC 103號航機嘅乘客請留意啦！以下有一個更正嘅廣播啊，就係頭先呢一個 MH370 咧，並非係 Airbus 啊，係啦都有提醒我呢架係波音飛機嚟嘅。咁我睇翻係波音嘅777咁777咧就係一架慳油飛機咧，都係一架大機嚟嘅咁樣就並非係我頭先所講嘅 Airbus。我更正完畢啦，各位乘客可以繼續食你哋嘅飛機餐啦。咁我而家通靈熱線嘅時間啦，係咪有鬼故聽？係咪？係啊，咩鬼故啊？係咪同飛機有關？咁當然啦，唔會令大家失望嘅。唔會啊！呢個係我哋親身經歷嚟嘅。其實我聽過，好驚吓。咁我唔聽，你真係好驚啊！聽完之後你未必夠膽坐飛機未必關你事嘅。唔係，其實對乘客嚟講就唔係好驚。咁就算啦。係啦，對於佢哋做空中服務員嚟講會幾驚。咁你聽下啦，又唔係好關自己事，有鬼故聽。係啦，好啊，Adele你講嚟聽下。好啊，咁呢件事就發生喺我入行冇幾耐嘅。咁我記得呢程機我係飛中國三亞。咁大家都知其實都係個零鐘就到噶啦，三亞 OK。咁我哋飛之前呢，都會做一啲pre-departure 嘅 checking 啦，睇下啲嘢齊唔齊啊，機艙上有冇啲即係所有嘅物件啊，有冇嘢爛啊，有冇剩啦。咁其中一個 checking 呢，就係要確保道門啊，嗰度逃生門呢，我哋叫啱咗，ARM 啱咗即係點解呢？道門一啱咗嘅話呢，如果你一再打開道門呢，個逃生嗰個梯咧就會彈出嚟噶啦，充氣噶啦，咁所以唔可以亂咁開噶嘛。OK， 咁我哋譬如我嗰架機咧就係有8道門嘅，左邊4道，右邊4道。OK， 咁每一道門咧都有一個機組服務員喺度企喺度啱個多。嗱，舉個例啊，譬如我同阿波哥一人企喺道門啦，打對面企啦，你企左我企右啦，你L1 我 R1 咁樣啦。OK， 咁我 check 完我自己道門咧，同你互相對 check 嘅，我 check 你嗰度，你 check 我嗰度嘅。OK， 呢啲叫 cross checking。好啦，咁大家 check 完之後咧，就用翻頭先我講個 intercom， 就同翻個機艙服務長講，我 check 咗啦咁樣。咁嗰句說話咧就係譬如我喺多溫啦，我就話多溫 cross check 咁樣。咁我咪講過嗰隻機係有8道門啦，每邊有4道啦。嗱，咁係應該只係
去到多科嘅啫，係咪？大家明唔明先？但係八道門點解去到多一科？大家明啊？因為護車就當一道，左右護車就當一道門，所以八道門就變成4道門啦。係啦，OK， 咁我就講我多 one cross check，跟住第二個同事就講多 two cross check，第三個同事就講多 three cross check 啦，應該去到第4個同事就講多 four cross check， 應該成件事就已經完咗噶啦。係啦，但係喺呢個時候呢，就有一把女仔聲就話多 five cross check。嗰陣時大家係呆咗，點解呢？你哋都聽到嘅咩？聽到，我哋個個都聽到，即係拎起 intercom 嗰啲就聽到啦，即係有8個人聽到啦，連埋機艙服務長9個啦。OK， 咁好緊張喎，點解呢？因為我拎住個電話，我知道我冇講過噶嘛。阿煲哥望住我，佢知道我冇講。阿煲哥即是鬼故王啊！係啦，講慣咗。因為唔同嘅節目我有唔同嘅名。係啦，咁大家都互相見到，大家冇講到嘅。係。咁點解會無啦啦多咗把聲呢？咁嗱嗰刻呢，都唔會追究嘅，嗰刻大家收咗線，咁就知道死啦。唔夠5分鐘，個機艙服務長集合埋大家鬧人鬧啦，真係鬧啦。頭先邊個喺度玩講多 five cross check？ 因為對於安全呢啲，我哋係唔可以講笑嘅，絕對。咁大家冇人應啦，當然即係完全靜晒咁樣。咁好神奇地呢，佢唔再追究落去，即係佢問完，咁我大家解散啦。我覺得好神奇，因為咧，即係嗰個機艙服務長又好有經驗嘅，佢好有經驗嘅，係啦。但我好新嘅，所以我完全唔知發生咩事。咁你鬧完，咁我咪走咯，咁我咪繼續做嘢。都係求其鬧一句咁樣。求其鬧一句係啦，但係我係不斷個腦海中都係不斷喺度重複翻多 five cross check， 因為其實好冇乜神氣啊！我記得嗰句嘢係講得係啦。咁跟住後尾好啦，咁落咗機之後，我同翻一個師姐分享翻呢個經歷，佢唔喺個班機嗰度嘅。咁佢話其實你都唔係第一個聽到噶咯。即係其實我哋已經有同事係有個咁嘅經歷噶咯。但係最啱係咩呢？都係飛三爻。係啊。所以就即係特別邪啊三啊。係啊，我又係咯。我記得咧，你好似同我講過話咧，之前咧你有嗰啲師姐問你今次飛邊啊咁樣，你記得你第一次飛好似係 Bangkok 啊嘛。係啦。頭先所講 Bangkok 嗰度。係啦。咁係啊，你好彩提一提我。咁有一個師姐就行埋同我講話，你飛 Bangkok 都好啲，冇咁邪，唔好飛三亞得啦咁樣。嗰時我就Bangkok 都唔邪，係咯，大家覺得 Bangkok 應該會相對會邪啲。係啦，咁嗰陣時我都即係咁啊，照聽咗就算啦。咁即係咁啱得咁巧，之後嗰幾間就偏咗去三亞，就發生咗呢件事。其實嗰刻我都冇醒起嘅，但係之後我開始諗翻佢講呢句說話。即是你哋公司已經有人遇過呢個 case 噶啦，係啦。要佢咁講係啦，已經唔係第一單嘅，即係唔係第一次係啦。所以先同你講呢番說話啦，係啦。係啊。因為你呢個 case 咧，我自己拆解過嘅，就係話咧，咁多人如果其實就唔係同嗰度航線有關係，係同隻飛機有關係。因為據我所知咧，你嗰間 airline 咧都唔應該好多隻飛機嘅啫。哇，你好聰明啊！你好聰明，因為嗰陣時其實即係5隻手指數得晒啊！佢啲飛機，因為好新噶間航空公司，係啊，當年好新啦，當年好新係啦，冇錯啊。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就覺得係嘅飛嗰條航線嗰隻飛機係有問題啊，可能咧有一啲唔知咩嘢嘅流連咗喺度，係啦，就中意玩電話啦，係啦，中意佢可能細個志願就做空中服務員咧，係女聲定男聲？女聲即係做空姐啦，係啦，唔係做空少啦，即係佢好細個已經有一個咁樣嘅願望啦，咁啊係咪都攞個電話嚟玩咧？喂，但係我就想問一樣嘢，大家聽到多咗一句 Door-Fi cross check。咁其實你哋4個電話攞起咗噶啦，仲有冇電話可以再攞起噶？冇噶啦，咪除咗即係駕駛室裏邊。駕駛室冇噶啦，係啊。冇電話再，大家拎住啦已經。有冇女機師啊？當日冇啊。係咁就咁樣，同埋已經見過噶啦嘛，機師即係相機都見過噶啦。係咯，因為如果仲有一個電話攞得起嘅，就唔排除有人惡作劇啦。係啦，攞起咗電話準備定你哋我多一息添啊！但係一共有幾多個呢啲咁樣嘅電話㗎？通常每道門都有嘅，咁就係當然唔係亂咁玩㗎啦。嗰啲電話9個㗎喎，1、2、3、4、5、6、7、8，係咯，我咪話連1、2、3、4、5、7、8係咯，連埋機艙服務長就係咁即係唔排除其實都仲有人可以玩㗎。
但係個機艙服務長已經攞住咯，第9個電話。第9個電話咩8個人都攞住㗎啦。係，但係譬如我同我個 partner 咁樣，但係我哋唔會兩個人都攞住咁，但我係望住佢有冇拎住個電話噶嘛，即係大家對望緊噶嘛嗰陣時。即係其實只不過係其中一個講啫。係啦，其中一個講嘅啫，係啦。OK。因為點解其實因為佢要互 check 啊嘛，因為咧信唔過自己係咪真係鎖咗啊嘛，我 check 你嗰度有冇鎖，你去 check 我嗰度有冇鎖，係鎖咗啦，一個講就得啦，唔使兩個講啦嘛，係啦，咁樣就咁樣去9個電話總共。有4個電話係大家互望住嘅，係啦。另外一個電話就係服務長自己嘅，咁冇可能再有第二個人用啦。係啊，係啊。咁呢個真係不可思議啊！真係好不可思議。我仲記得嗰把聲啊，陰公真係。即係佢點樣去用咩語氣講嘅咧？多 5 cross check， 冇語氣啊。即係就咁樣，好沉咁樣咯。係啊。咁樣，但係我想問一樣嘢，咁你哋嗰陣時啲機係咪全部都係得8道門嘅啫？唔係嘅，都睇翻。但係我哋嗰陣時係啦，因為我哋嗰陣時係呢間航空公司啱起步咧，咁買同一款機。唔係，因為我又唔排除一樣嘢，就係嗰個有個人咧，佢係做開大機嘅。咁佢可能 up 到多一塊嘅啦，係啦。咁佢自己忘記咗拉屎嗰度，咪 up 多一塊咯，係啦。原來佢做開大機啊嘛，點知呢架機冇多一塊。只不過佢唔認錯咁樣又係啦，都唔出奇嘅。但係而家問題就係話咧，原來佢哋好多同事都發生過，都聽過咁樣。係咁樣公司知道會唔會係有啲咩特別嘢去處理去安排咁樣？唔會㗎，通常都對於呢啲事佢都唔會有特別啲咩 comment 嘅。係你哋自己傳就你哋自己傳啦。自己傳。係啊。哦，但係到後尾你離開咗呢間公司啦，係啦，但係都冇再聽翻類似嘅事啦。聽翻而家啲朋友講就冇，但係佢哋好奇怪，佢都知道有呢單嘢喎。即係當然，我覺得唔係唯一一單啦，唔係唯一一次啦。但佢哋好多都知道有呢件事發生。咁樣好似傳聞嚟嘅都係，即係其實可能個個都知，只不過你係真實發生喺你身上咯。係咯，係咯，發生喺我身上面咯。係啊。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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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歡迎咁多位乘客翻到嚟我哋黑森林啦，咁樣我哋就最後一個行程啦，咁樣大家就扣好安全帶先，我哋準備降落呢個機場噶啦。咁樣翻到嚟最後呢個行程嘅時間呢，好似仲有一個鬼故啊，係咪？係啊，呢個就係發生喺我同學身上面，同學即係我同屆嘅同事啦，可以咁講。咁又係關於一個即係起飛前嘅一啲 checking 啦，咁啱又係。咁通常呢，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呢？你哋搭飛機嘅時候，你個 overhead compartment 呢，即係你頭頂嗰個裝行李嗰個位，嗰個箱行李箱。唔知點解通常係咪有一兩個硬係已經裝咗嘢喺度噶啦？硬係有啲嘢頂住咗咁樣噶嘛？係咪？嗰啲係我哋啲緊急用品嚟嘅。係咯，有啲救生用嘅嘢嚟㗎。係啦，冇錯，係啦。咁我哋都會即係乘客上機之前都會 check 清楚擺唔擺得齊啊？有冇漏咗啊？咁樣噶嘛？咁我呢位同學咧，佢 checking 嘅時候，佢又唔係好高嘅本身，咁佢隻手就掂到嘅。跟住其實佢個 requirement 就係你掂到就得噶啦。OK，佢唔理你係咪壓喺張凳嗰度睇啦。OK，咁佢壓喺張凳嗰度，咁你手伸咗埋去嗰個 compartment 裏邊，佢想 check 下啲嘢齊唔齊啊裏邊。咁啊，突然之間咧，佢話有一度好大力嘅力度咧，捉住咗佢嘅手，捉得好緊要。喺行李箱裏邊。係。咁樣捉住佢啊？係啊，佢話對，直情有隻手捉住佢隻手啊！咁冇可能噶嘛，係咪？咁啊好驚，即係縮翻出嚟，淨大嗌啦！咁嗰陣時架機就冇乘客嘅，得我哋啲機組人員喺度嘅啫。咁個個走埋問咩事啊？咩事啊？咩事啊？咁佢即刻喊晒咁樣啦，已經崩潰咁樣。咁佢後尾就講翻啊，你有手捉住我啊，好驚啊！咁我唔飛啦，唔飛啊，唔飛。咁搞到好大件事，因為唔飛唔得嘅，搵唔切人啊，咁樣。係。咁大家安撫咗佢之後咧，咁冇辦法啦，咁程機都要再繼續做啦。係。咁其實我都喺度講，會唔會係你緊張得滯啊？即係你可能頭嗰呢幾班機比較緊張啊咁樣。之後咧落機之後咧，
發覺佢隻手咧真係瘀咗。瘀咗嘅。係啊，唔係普通嗰隻瘀喎，係真係有手指印嗰隻瘀喎。係咪俾你棘住㗎？手指印啊？係啊。但係咪又好難講咧？俾人捉住嗰種感覺咧，係唔似俾人勾住。係啊，唔同嘅，同埋你勾住唔會瘀係會損先嘅。係咯。係啊，你 feel 到係咪撞到嘢，定還是有嘢捉住你㗎嘛？係啊。係發生過一次嘅啫，呢個發生過一次，但係佢嗰次真係係咪個人問題啊？佢帶咗嘢，崩潰咁滯啊！真係佢自己帶咗嘢，個個唔掹佢嗰隻，個個唔掹佢嗰隻，係咯。我懷疑都即係未必係同班機有關係，我覺得可能係同個人有關係，同佢自己有關係，同佢自己有關係，係咯，上去都唔知。哦，跟住冇再發生啦，肯定。就冇嘅，即係冇聽過啦。係啦，佢講翻俾我聽就係咁樣咯。係講開呢啲咁樣嘅航空鬼故咧，有一個好經典，好經典啊！你都講過啦。係啦，其實好多電視劇都做過噶啦，係啦，就呢個係啊，村上都有做過，係啦，都有提過呢個因為太過多人知道，只不過因為我有個問題想問，但係咧我又可能有聽眾未聽過，咁啊我好簡單講一次呢個鬼故，就係話其實就係話有一個空中服務員咧就落去佢自己嗰個叫做休息室嗰度瞓覺。咁落到嘅時間咧，就見到咧就有個男人咧就打側身就瞓咗喺度，跟住咧佢就覺得佢行錯路咧，就叫佢先生呢度咧你唔嚟得個跟住佢就講唔好意思啊，咁樣我唔舒服啊，咁樣你可唔可以通知我上邊我太太，即係我太太坐喺上面幾多號位，你通知佢嚟接翻我啦咁樣啊，跟住咧佢就走上去就搵嗰位太太啦，同佢講你先生咧就行錯路啊，落咗去我哋個休息室嗰度。跟住佢話我先生係喺下低但係我先生係我骨灰係擺咗喺下低個倉嗰度啊。咁其實咧大家一聽就知道呢個撞鬼啦，即係佢先生個骨灰擺咗下低個倉，咁啊就入咗去嗰個服務員嗰個叫休息室嗰度啦。咁我就呢個故事我想問一問，係Dale，呢個休息室係咪真係有存在嘅？要瞓覺噶嘛？要瞓覺係咩機都有，定係短途機其實冇噶？有啲機係冇嘅，係啊。係點嘅樣嘅咧？喺邊個位置落呢？又係咯。其實就係好簡單嘅啫，即係大家唔好諗咁複雜。其實咧係好似一個雙格床咁樣，但係比我哋平時瞓嘅雙格床仲細啲，真係啱瞓到一個人位就係咁多嘅啫，就雙格。咁喺邊個位置其實係唔使上落，定係其實係要噶？因為我自己我講真我未瞓過嘅，因為通常我都係飛短途機，但我曾經見過或者聽翻我啲同行講呢，都係翻即係譬如 Galley 附近嘅地方，即係唔係話太容易俾乘客入到去嘅地方，係啦，都係拉塊簾嘅啫，我見過。拉塊簾嘅啫，係。咁即係都要落少少落機肚咁樣嘅，會唔會啊？唔會，都係同一層嘅啫嘛，即係架機嘅結構唔同，即係同啲乘客坐嗰一個。嗰個平面係一樣嘅啫，個 level 係一樣，乘客係可以入到去嘅。如果佢入去嘅，即係佢硬係要衝入個簾嗰度，係見到你哋喺度瞓緊覺。我見到你喺度瞓覺，拉咗塊簾咁樣。係，但係因為我成日咧聽完呢個古仔咧，我就成日自己有一個幻想就係，會裏邊係咪黑蚊蚊㗎？點樣㗎？即係我自己喺度諗啦。咁所以咧今日Dale喺度啦，我就問一問，喂，其實呢個倉係點嘅樣？因為我曾經睇過嗰個鬼故，嗰個我亦都喺度講過一次。而我再睇即係上網揾資料咧。係有埋張圖喺度咧，係有堂梯去落咗一個休息室嗰個位置。我唔知係因為可能個機種係個機種係超級大啦，可能係或者有啲機係2層，我唔知啦。咁所以可能會有咁嘅情況。所以我都八卦究竟個位喺邊度嘅？即係我自己行過，因為有陣時唔知。去洗手間啊，或者有陣時我哋都會去前後嗰個唔同噶嘛，後邊有人 occupy 用咗好耐，咁你都會走去前面。有陣時又會撞到啲空中服務員喺度食緊嘢啊嘛，係咁食啲甜品啊，咁又會見到。着睡衣咁樣，從來都冇見過一個咁樣嘅位置啫。但係我又想問一問啦，嗱，即係話我唔好計嗰個叫休息室啦。咁樣其實咧，大家知道機肚嗰度係一個倉嚟噶啦，係擺行李噶啦。其實喺嗰個乘客嗰層咧，有冇一條正式通道？我唔計嗰啲鬼鼠通道啊，有冇一條正式通道可以落到去嗰層咧？應該係冇嘅，係冇嘅。係啊。哦，咁如果萬一，以我所知就係冇。如果萬一下低有事發生，例如火燭咁樣，
點樣落去咧？係咪有啲即係有啲緊急嘅通道落去咧？呢個你真係考起我喎，其實即係你又好彩定冇錯，即係講緊行李嘅位置啦。基礎服務員咧就應該係唔會有呢一即係唔會知嘅應該。我哋係啊，因為 training 裏邊都唔會話太過提及，呢個始終唔係我哋嘅職責。應該係機長係啦，機長佢哋就應該會有辦法知道係點樣落，尤其是個嗰個工程師啦。係啦，佢一定知啲窿罅，因為我睇啊，攞翻嗰套反恐特工隊啊，有冇睇過喺美劇美國電影？佢哋就係有一個叫做試驗啊，因為佢哋其實係一班雜牌軍嚟嘅，即係佢有一個阿 head 揾咗一班雜牌軍，但係其實每一個都好勁嘅。咁佢哋就要去考翻入呢一條 team 去做翻反恐嘅。咁但係咧，佢哋嗰個考核官咧就好嚴，同埋其實唔想俾佢哋過，因為佢係睇唔過眼，即係唔歡喜嘅，唔啱碼嘅，即係兩個阿 head 唔啱碼嘅。咁就特登俾咗一個考驗佢哋咧，就係話呢一個考驗咧係最難嘅啦，即係平時可能去救下啲巴士啊，即係人打劫啊咁。今次咧係做咩？就玩劫機嘅。咁然後咧就話劫機，咁你諗下一架飛機。你有幾多個門口入啊？我哋每一次搭飛機，我哋都係嗰個門口度入嘅啫。通常都係兩個啫，最多。係啦，咁你諗下，當劫機有一幫人喺個機入邊，你唔通你仲可以正門？敲門叮當，唔該，我想入嚟殺咗你哋咁樣，冇可能噶嘛。跟住佢哋就喺度諗緊，其實即係諗住死梗啦。佢就話有方法，因為我哋呢條 team 有一個女仔，原來呢，佢哋喺一個某個倉嘅位置呢，係可以有一個好緊嘅一個位置呢，係可以爬到一個人。即係當然係女仔，因為個身形瘦削啲，就可以入到個機艙入邊去做第一輪嘅攻擊，然後就開始唔同嘅地方咧，經過啲窗啊去打入去咁樣。咁所以咧，應該咧係有秘道入去嘅，應該都會有古仔，係啦，冇錯啦。由電影講翻入去啊。其實咧，除咗其實嗰陣時有一套叫做有一套外國電影都係講劫機嘅，又係講佢哋喺個捐來捐去嘅喺個機嗰度，唔記得咗套咩名啦。係啦，嗱，其實除咗啲秘道咧，反正都係啦，有啲嘢想問一問添，就係逃生咧，真係遇到一啲緊急嘅情況要逃生啦。咁樣我成日睇電視都見到噶啦，就係開咗嗰道門咧，就有個瀡滑梯咁樣噶啦，就衝彈出嚟啦，係啦。其實嗰個瀡滑梯咧，跣唔跣咧？我成日覺得咧，啲人會唔會棘住咗喺度嘅咧？好跣啊！你放心啦，好跣噶，一定跣到你落去，一定跣到落去。係啊，但係咪因為要剝咗鞋先俾你跳落去噶？唔好着高踭鞋啦。係，唔好着高踭鞋啦。因為鞋嘅話，係啊，真係。喂，同埋呢樣嘢唔係就咁坐喺度啊！睇見咧，因為有陣時睇啲 training 咧，我嗰陣時喺手機場啦，見到佢做 training 咧，係要跳噶。跳一跳咁樣，蹬一蹬咁樣落去個，係唔係就咁坐喺度噶？因為佢嗰度梯同嗰度機門咧係有少少距離嘅。係，如果你唔跳少少嘅話，喺條罅親嘅。棘親啫，唔喺條罅度跌咗落去。即係我意思唔係有條罅，意思係高低啊。係啦，通常個機艙門就會比個逃生梯高少少嘅。係，所以你要跳一跳先至會落到你第一步咯。喂，其實咧幾高噶？咁樣你哋做 training，你哋都要跳一次噶嘛？係咪？係啊，我俾你聽，其實我係畏高。都驚我係咪？有幾高咧？其實嗰堂嘢彈咗出嚟之後，睇下你隻機有幾高咯。譬如你大機咪高啲咯，係啦。嗰陣時我就係train 細嘅737嗰啲咧，我已經好驚噶啦。其實，但係我唔跳就唔 pass 噶咯，所以我一定要跳。係咪一定啊？如果連空中服務員都唔跳，咁你啲乘客點？你點樣去控制乘客跳？所以克服咗噶啦，已經。喂，咁有冇 training 有冇教過你哋一樣嘢？就係話，如果乘客一路唔夠膽跳，塞住道門，你哋點樣處理咧？扔佢落去。真冇真係要逼佢噶啦，真係要逼佢噶啦。即係真係硬落去啦。咁佢當然唔可以塞住啦，即係可能如果佢有猶豫嘅，咪俾其他跳咗先。唔係因為你用得嗰道門都係緊急噶啦，係咪先？你仲喺度慢慢諗啊，跳唔好定唔跳好啊？咁樣你唔跳我跳嘅，係你唔跳我跳啫。喂，咁又有個困難，一架船咧，船長最後尾棄船啦。咁啊，你哋都係空中服務員都係咪最後尾走嘅咧？應該就係啊，但係咧而家你提我就係嗰個。你坐緊急出口位嗰啲乘客都要協助其他乘客逃生嘅。因為每次上機，如果你坐嗰個闊啲嘅位咧，佢哋會俾張小冊子你，然後話你要協助你，係即係你要協助人逃生㗎，你唔可以跳先㗎。係啦，由於時間關係咧，我哋架飛機都好快啊，係啦，而家緊急着陸，我哋要緊急着陸啦。我哋唔係好識揸，我哋已經翻到嚟香港，由黑森林翻到嚟香港啦。咁大家咧就真係扣好安全帶啦。而家架飛機咧就向住呢個機場跑道降落啦。拜拜。拜拜。